睇電影《尋秦記》同埋電視劇嘅《尋秦記》咧係兩碼子嘅事嚟嘅，因為咧電影咧2個鐘頭你就睇晒啦，知道一個故事睇晒佢。但係咧喺嗰個嘅電視劇咧長篇嘅一個嘅劇集咧就細水長流好深耕嘅嚟到一集一集咧係嚟到經歷嗰個劇情。咁俾我睇到咧就係其實係2種嘅感受，2種嘅情感。而我哋同嗰個嘅劇集同電影嘅故事嘅人物咧，嗰個回響咧都係唔一樣。喺我哋教導細路仔咧，亦都係一樣嘅。唔好咧諗住咧，我哋一啲好快好急功嘅，我哋就建立起嚟，而係喺每一日我哋嘅生活，我哋每一日嘅相處我哋嘅鼓勵，我哋嘅接觸，我哋嗰個噓寒問暖。呢啲咧慢慢咧係建立一份咧好深厚嘅感情，而唔係咧一啲咧好高興快樂嘅日子即刻就可以建立得到嘅。家長，我哋注意下《尋秦記》都可以咧俾我哋咧有一啲嘅咁樣嘅學習。